我想知下，其實傳心咧，其實到底點樣運作？我諗嗱，唔講派別嘅我哋，因為其實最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歸一嘅，一模一樣，只不過大家個演繹同埋運作方法唔同嘅啫。即係好似計數學咁，你可以用計數機，你可以心算，你可以咁樣揈嗰啲啊，好多種啦。但係最終其實都係求出同一類嘅答案。咁我哋撇開所有門派或者學嘅樣式先，我嘅認知同動物或者同生命嘅溝通嚇，只要你能夠同一個 energy 或者叫靈嘅溝通咧，姑勿論你係有五感也好，即係包括你聞到啦、聽到啦、睇到啦、feel 到啦，或者純粹係有一個圖像，或者係可能淨係見到一團嘢都唔出奇嘅，呢啲都會有。咁但係成個程序都除咗講經驗之外，我覺得最簡單嘅係你有 message 會收到，你一定收到一啲 message 嘅。而嗰啲 message 可以係聲音，可以係畫面。我諗最簡單係呢兩樣先啦。咁跟住透過我哋一個傳心師點樣去將佢變成人類聽得明嘅語言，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技巧。咁我想問聲音啊，圖像我都大概想像到啦。聲音係我哋嘅語言啦，定係其他嘅語言咧？嗱，最得意一樣嘢係有人問過我，喂，咁你同嗰啲外國嗰啲傾咁點樣啊？外國嗰啲傾入咗嚟，我梗係要講翻英文啦。如果我識講意大利文，可能我要講意大利文啦，係咪？咁但係咧，收入嚟嘅所有嘢咧，其實係我一定會聽得明嘅嘢。即係如果我 base 係廣東話，咁我一定係收到廣東話，呢個係絕對嘅。但係我自己啊，腦入邊同你 translate 咗啊，定係佢真係俾你聽得明嘅嘢咧？其實你而家同我傾偈有冇難度啊？廣東話冇難度啊？係啊，係即係其實件事就係咁啦，個流程就係一路一路咁樣溝通，一路一路咁講緊嘢。其實個順暢度同而家你哋見到我同 Henry 講嘢係一模一樣嘅。佢可能會有高低一樣，有語氣，有快有慢，全部係一模一樣嘅貨。我收到嘅嘢，好簡單嘅。咁當然啦，到我去交翻俾個 client 嘅時候，我會比較咧係用齋文字，冇語氣，因為我好難將 Henry 頭先講過嘅語氣重新演繹多一次。就算你去到幾奧斯卡嘅演員，你都未必可以將佢 duplicate 落自己度噶嘛。咁我亦都冇一樣嘢可以將一個我哋呢個維度睇唔到嘅嘢，將佢錄咗出嚟，擺喺你面前去令 convince 你去信噶嘛。咁唯有我嘅演繹方法就係用一個好平面嘅文字去講翻出嚟。我即係避免咗你可能再加其他嘅嘢，反而影響咗個詮釋嗰個清晰啦。即係譬如你係個 client，假設啦，咁我有一個寵物咁樣啦，咁佢同我講完嘢，咁我用文字話翻俾你聽，咁可能即係有啲觀眾都係我其中啲 client 啦，佢都會知道我係純粹文字俾翻你。至於語氣係點係冇嘅。如果你自己去睇完啲文字，你覺得有某一種語氣嘅咧，就係你本身不嬲同佢去相處嘅時候，你自己嘅感覺。咁當然佢係有性格嘅，而嗰啲性格係吻合嘅喎，即係唔需要去不停地問個客啊，佢係咪奀皮啊，佢點啊？唔使㗎，喺個言語上邊咧，其實最終咧個 client 或者即係個寵物嘅主人咧，佢會好知道啊，呢個就係我嘅 B 啦。我個豬仔係咁講嘢嘅噃，可能啲字眼，可能嗰啲嘢佢自己有感受過，佢都覺得係呢樣嘢就係呢個就係佢不嬲都中意咁樣㗎啦咁樣。咁呢個因為我從來都冇質疑過，係喺我學嘅時候，我個先師教我佢，你唔好質疑你收到咩 message， 總之你收幾多攞翻出嚟。唯一嘅技巧係你點樣用自己把口講得好，而唔好將件事扭轉。呢個反之係我哋做人嘅一個技巧。寵物好簡單嘅啫，肚餓咪話俾你聽肚餓啦，坑，由5點鐘坑到7點鐘啦，點起身啦、開罐啦咁樣係咪？單純好多成件事。係啦，咁但係人唔係噶嘛，你會喺度諗佢做咩做咧咁樣。係而家小米做咩咧咁樣？聽到係咁嗌喎。會唔會出去啊？係佢想出去嘅。開唔開啊？好，開翻條罅俾佢。小米聽到。小米。係，整咗條罅佢冇咁緊張噶啦。
佢就自由出入㗎啦，得㗎啦。佢你自己想去邊啊？定係你上嚟啊？係咪啊？咩？ Hello，哇，好幸福啊！好幸福啊！佢踩住上嚟啊！呢就係我哋嘅店長小米，係特別嘉賓，小米店長你好，但係你要冷靜，你要冷靜，都 OK 㗎啦，由佢啦，佢自己。我嘅左手好幸福啊！而家係我好超㗎啦，係。諗下先，講到咩啊？就係溝通咯，有冇語氣咯？點樣人點樣講翻出嚟？其實我之前咧有問過兩次寵物全心嘅，其實係，嗱我自己都覺得幾神奇嘅。第一次寵物全心，因為都係我隻貓就嚟走嘅時候咧，咁啊有人介紹我問寵物全心啦。嗰陣時咧佢俾一張紙用嘅，咁有10條問題，同埋基本資料都填晒啦，然後填埋我要問啲咩問題啦。咁啊，跟住打個尖啦。3日之後咧，因為佢知我隻貓就嚟走啦，即係3日之後咧，佢即刻輔助我嘅。咁我覺得最神嘅一樣嘢就係其中一個問題，我記得係問佢臨終之前想做啲乜嘢。然後佢答咗我話，佢想食我哋最初入嚟我屋企嗰餐飯，然後括弧叉燒，係啦。跟住我睇住，哇！咁你都知？真係叉燒，係會嘅，第一餐飯就係叉燒，但係跟住個全心師就補咗翻句就話盡可能唔好俾佢食啦。叉燒唔應該食噶嘛，其實係就係咁樣啦。好，第二次亦都係問全心嘅嗰陣時候咧，佢就亦都係臨終先問。其實我諗好多時寵物全心師都係收到啲臨終或者都多嘅先至有呢啲 case 嘛。係啦，咁我第二次就係問啦。又臨終，我問佢咁佢問佢會唔會對我哋有啲乜嘢放唔低嘅嘢，係啦，佢又係呢條問題啦，答咗句話係我哋屋企好嘈，係佢想靜啲，亦都對我哋都會好啲。咁你搬屋？冇搬屋，咁我哋喺度諗緊點解咁嘈？點解咁嘈咧？係我哋又諗緊係咪因為我哋有間房門下邊咧有個貓嘅窿，我哋轉咗出嚟嘅。咁個貓嘅窿咧會有活板嘅嘛，咁啲貓咧出入咧，嗰啲門聲嘅。我哋諗緊，因為屋企其實除咗開電視之外係唔會嘈㗎嘛，其實係應該係嗰個，因為我哋都覺得嘈嘅嘛，點解衝嚟衝去㗎嘛？咁佢哋都更加覺得嘈。係啦，咁跟住我哋就拆咗個活板，係啦，咁就冇嘈到啦。咁佢就，但係就去得。我覺得會好多安詳，所以就係話，其實你收到嗰個 message 咧，啲嘢係正確㗎。但問題係，就算講翻出嚟，可能個寵物個主人自己嗰一刻係諗唔到係乜嘢，佢需要時間去輪翻，即係可能相處咗都好一段時間㗎嘛。咁你每一日都有嘢發生㗎啦，除咗從個寵物嘅生活有嘢發生之外，你自己又有好多嘢發生，所以你係要去慢慢輪翻，同埋去慢慢諗，跟住，所以我哋成日都會有一個最終會加一句嘅就係話，即係你自己對號入座啦。因為我哋只係聽到，跟住再講翻出嚟。但係事實嗰樣，譬如叉燒飯咁樣，可能對於佢嚟講，其實佢去形容係叉燒飯，或者你同佢傾嘅時候，佢我哋食叉燒飯啦咁樣，其實嗰個係一個罐唔知乜嘢咁樣，都唔出奇啊嘛！呢個真係佢哋啲intimacy 啦，可以咁講係咪？係得你哋自己屋企入邊嘅人先至會知道，而我哋全心嘅只會聽到，咁聽出嚟可能覺得好奇怪嘅，但係我哋唔會猶豫嗰個奇怪係乜，唔會再追問喂咩叉燒飯啊？究竟你唔應該食叉燒飯嘅噃？我哋唔會問呢啲嘢嘅，總之我哋就係寫叉燒飯咁樣咯。之後就俾翻個答案俾我。係，通常都係咁樣嘅。咁呢個可能係出於係寵物佢哋自己嘅認知，覺得嗰個就係我哋人類叫做嘅叉燒飯咁樣。唔係，我哋當初咧，我記得當初係話，佢又真係啲叉燒嚟㗎，係真叉燒。OK，既然係真叉燒㗎真係，但之後都冇餵佢嘅，因為嗰陣時啱啱執翻嚟咧，乜都未有。係咯，乜都冇㗎嘛，我手上有啲叉燒唔熟咯咁樣講。點知佢原來都念念不忘嘅，第一日入嚟嗰下咯。
所以都神奇嘅。因為嗰陣時嗰張表咧，佢仲要求嗱填個名啦，填唔係同埋佢要寵物張相啦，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我覺得好奇怪嘅要填寵物知道我點樣稱呼佢，因為從來都冇呢一樣嘢噶嘛。因為我唔會同我屋企啲貓同啲狗話我叫 Henry， 我姓梁嘅，唔會咁講噶嘛。通常冇㗎，直情係冇㗎。好少自稱㗎嘛。係啦，唔會自稱㗎嘛。所以點解其實要咧？以呢個角度嚟講，呢個係唔係因為有陣時你收個 message，你唔知佢講緊邊個。嗱，佢有陣時咧有啲情況係，譬如你一 pair 一齊住啦，for佢嚟講，佢覺得呢個係媽媽，呢個先係爸爸。OK，咁變咗有陣時喺我哋傳心嘅立場就會要清晰少少。咁當然睇每個傳心師佢自己嘅做法嘅，我就好 carefree 嘅。我可能聽完之後我就話會唔會你係叫媽媽啊？平時你或者你自己會當自己係媽媽嘅身份去對住隻寵物啊咁係啊！我覺得我似阿媽多啲咯，因為我又要幫佢即係不湊啊各樣啊嗰啲，咁佢都唔理嘅咁樣。原來 OK， 咁就分到喺屋企裡面大家嗰個功能性係點樣。即係平時教育多啲屋企寵物，佢哋講我係爸爸咁樣講我係邊個咁樣。咁唔一定嘅，唔一定嘅。我覺得呢個係佢自己嘅睇法嚟嘅。譬如有啲會你以為自己係阿爸咁樣，原來唔係佢當你 buddy 嘅喎。都係。即係佢可能Henry大佬嘛咁樣，即係佢可能真係會咁樣講。咁原來咧，再細心傾落去嘅時候，就發現原來你喺屋企同佢相對嘅時間嗰個大家即係嗰個相處個態度，我真係好似大佬咁樣嘅。喂，跟住我啦咁樣，跟我行去呢度，跟我行去嗰度。咁原來真係咁嘅時候，原來佢自己就會當咗你係大佬啦。唔一定，佢係 B 仔翻嚟就代表你係爸爸媽媽嘅喎，唔一定㗎。唔一定係你爹哋媽咪就係爺爺嫲嫲嘅喎，都唔一定嘅喎。稱呼有好多種嘅。咁但係我諗呢個又係每個傳心師自己想即係將某一啲嘢再確定多少少，喺收 message 嘅時候唔好搞亂，所以佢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咁每個人嘅做法唔同嘅，我就會聽完之後，我會調翻轉問翻你同佢嘅相處係咪大概係咁樣㗎？咁去引證，即係我會有少少先引證一啲嘢，去 make sure，好似人哋開個命盤咁樣啊。有啲人唔係開盤會開3次，咁睇下即係啲 variation 會唔會有啲 firm 係咪真係？係啦咁樣㗎嘛，有可能開牌都有機會，都會係咁啊嘛。咁我原來係呢個 way 嘅，咁以呢個方向嘅去繼續聽落去睇落去啦咁樣。咁每一個做法都唔同，但係我相信最拉尾收嘅 message 都係一樣嘅。